我而家試下濃縮乳刷蒸泡騰片，上網買。咁我用晒之前一支，好大支啊！呢個水樽有2升，之前用開，我而家抌落去試下，睇下咩反應。得唔得？哇！嚟落去，閂翻個櫃先。喂，啊係分解啊，溶解，唔係嗰啲喳喳聲。等一陣，使乜熬下佢？溶解，唔使喐㗎嘛，使乜戳啊？2升啊，冇講幾多水，不過咁上下一大支水。哇，得唔得？仲未用完啊？有冇用咧？其實乜嘢 cam 啊？屌，洗玻璃得嘅咩？清水得嘅，唔得喎，唔夠深色喎。是但啦，放2粒啊，仲未用完，等一陣。哇，都要啲時間，用咗成10分鐘啊！仲未用晒啊！細細粒喺度，見唔見到？仲喺度用緊，差唔多啦，冇啦，霉晒啦就嚟，得翻一粒仔。係咩？原裝就咁樣嘅，一支未用，呢支未用嘅。啲色就略為淺咗啲啲，都差唔多噶啦。呢支未用過嘅，原裝10蚊啊，起碼10蚊啊。特惠價油站都要10蚊起碼。呢支嘢水游水，用完用翻個樽，加呢粒嘢只係需要4毫子嘅啫，自己浸沖水還原翻。哇，咁啊抵玩！